你講啲咩嘢？你講啊？你同爹哋講嘢喎，有咩故仔講啊嘛？有咩故仔講？你同爹哋講嘢喎？哎呦，講乜嘢？點解你今日咁開心？點解咁開心？同爹哋講點解你咁開心？BB，點解你咁開心今日？今日你返學係咪？今日你返學你有見到咩朋友仔喎？有唔有？有冇見到咩朋友仔？有識到咩朋友仔喎？開唔開心？開心啊！哎呦，冇識到幾多個朋友仔㗎嘛？識幾多個朋友仔？係啊，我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以後仲要返學。哎呀，我要返學啊！先生有教你唱歌冇？唱歌啦！唱歌啦！唱歌！唱歌啦！唱歌！哎呦，咁叻啊你！你咁叻啊！哎呦，有唱多首歌俾爹哋聽？唱多首歌俾爹哋聽？唱歌啦！哎呦，今日啲 BB 第一日返學學到咁多嘢啊，係咪？同爹哋？哎呀，真係學到咁多嘢啊！哎呦，除咗唱歌，仲有識學到啲乜嘢？同爹哋講，除咗唱歌學到啲乜嘢？哎呀，跳舞添啊！係啊，咁開心啊你今日，哎呦，以後仲要返學？哎呀，一定要返學啊？哎呀，咁快嘅你你咁開心，我爹哋錫死你喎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咪？做乜嘢講？哎呦，你講啲乜嘢？我爹哋唔明喎。哎呀，做咩你今日講咁多嘢嘅？你今日講好多嘢啊！同媽咪講嘢啦，好唔好？我爹哋要瞓覺喎，係咪？爹哋聽日再陪你好冇？好冇？好啊！Come, give daddy a kiss.